得嚟到見面世有咁多 Mirror 近距離，其實都可以有多啲同佢哋傾偈嘅機會啦。咁真係有冇一啲時刻咧，即係喺過去嘅時間係真係俾 Mirror 鼓勵到，即係俾佢哋觸動到嘅時刻啊？每一段時間都收到唔同嘅Mirror 嘅一啲 DM 啊，即係各位嘅一啲 DM 係啊，即係發覺每一個人嘅故事都其實都激勵翻我哋，係即係有時睇到自己嘅一啲作品啊，可以影響到唔同嘅人嘅時候，都發覺真係真係好開心可以做到呢一行，可以帶到一啲正能量俾大家。咁同時間即係每一位你哋個人嘅好多嘅經歷都反轉鼓勵翻我哋，所以真係好開心。今日可以共聚一堂，共聚一堂去感受呢兩年，共聚一堂嚟一齊享受呢一個大家互相陣間可能有見面啊，可以分享你哋自己嘅嘢俾我哋聽，所以好開心今日可以有呢啲機會同大家見面。係。咁喺即係頭先你都講啦，有好多佢哋嘅説話可以鼓勵到你啦。最近好似都有好多Mirror 咧，佢哋反而有 dance challenge。即係用你嘅歌去跳翻舞俾你睇，你係咪都有啲驚喜咧？即係佢哋都跳得真係好勁。係，我覺得最開心嘅係我覺得以往可能香港對於跳舞啊呢啲嘢，可能都係稍顯冷門多少少。係，可能以往嘅音樂冇太多跳舞嘢，咁亦都好開心，因為我哋每個人嘅作品可能有啲唱跳舞嘅一啲嘢俾大家，咁我就覺得大家都可以多啲去跳舞，係，因為我覺得跳舞都係一個好開心嘅一件事，係啊，所以希望大家可以一齊陣間心中跳啦，因為陣間都可能我跳係，咁難得一年一度呢個機會啦，即係喺佢哋俾即係 Mirror 俾你嘅心意或者書信有好多啦。如果你係有機會都寫一封信俾佢哋嘅話，你會想同佢哋講啲咩咧？依家用言語去話俾佢哋知。寫封信話，係啊，咁尷尬。諗下先啊，即係你會想同佢哋講啲咩？我不嬲都想都係將自己嘅 message 擺喺我自己嘅作品入面嘅，係啊。咁既然係咁，我就用下一首歌嚟代替呢一封信啦。係咪睇得幾好自己 ？OK，咁就將個台交俾你。嚟啊！呢首歌就琴日唔同嘅。淡靜深宵一刻，歡呼跳舞。嚟啦！係大鑊啦！準備啦！交啦！等咗好耐啊 ！Stanley 啦跪低！唔得，我冇錯，我幫手啊嘛！係咪你都累到我咩啊？真係點會啊？幫你拎住啲咪，幫你拎住。好話聲輕啊！尋日。嚟！你拎住。幫你拎住。你有冇啲咩想講啊？你咧？希望安全。你唔使緊張㗎。你諗到點上未啊？你唔好 pull up，你要真係所有力聚晒落去。你後邊一認真咁喺後面放。影相喎而家。我影相 ，OK。冇要冇實好難今日啊 ，Let's go。啱啊，繼續喐下啱㗎啦。哇，再行埋添啊！好，右邊嘅朋友，好到右邊啦，擰埋去右邊啦，哇！哎呀 ，OK， 寬容啲啊，姐，你寬容啲。OK，可以啦，好，唔該晒，喂。一啖汗。哇！出汗喎。係咩感受咧？而家係做完一 part 健身，我 feel 到大髀炸裂啊！哇，勁啊！熱晒身嚟㗎，全身個我哋有乜玩啊嘛？唔係你私底下 side back，然之後就叫佢哋抬轎啦。OK， 我哋再一次俾掌聲幾位啦，好勁啊 ！Stanley 好明顯留咗一手啊，頭3圈全部得分。
OK，咁啊，今次呢個表演賽完成啦，耶！今日啦。